又一日啦，一早落嚟食早餐先。今日個天好黑喎，仲見到開始落緊雨啦，要快啲出發先得啦。都未行到去巴士站咋，就已經落到超大雨啦。上咗巴士啦，都仲係落緊好大雨啊！架巴士超寧靜啊！嚟到瑞芳啦，一落車就細雨咗啦，太好啦！喺條橫街入面見到呢間鋪頭，入嚟試下先。叫咗煎蛋餅、餃子同豆漿，都幾好食㗎。行過見到呢埲牆幅畫好靚，好特別啊！嚟到瑞芳車站啦。去買咗火車飛先，入到嚟大堂啦，好有懷舊嘅感覺啊！大家都喺度等緊火車。有火車嚟到啦，走廊度有好多舊相片啊，不過冇時間睇啦，要追火車啦。好彩追到架火車咋，一入到火車又開始落大雨啦。好啦，依家出發係10分啦。